So do I need to click any button? Because I used to be assigned to the interpretation room automatically. Yes. Okay, I will join it again. Thank you.
之前咧，我哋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咧一段嘅短片嘅。睇嘅時候咧，我哋想大家咧就唔好咧去俾一啲評論啦，唔好去判斷啦。可以開始啦。呢一個咧係一個研究啦，喺 Yale Child Study Centre 嗰度㗎。我要睇幾次咧，先至相信咧係佢想同我講乜嘢㗎。嗰啲研究人員咧係請咗135位咧係學前教育嘅老師啦，然後咧就係叫佢哋咧係睇呢一條短片，係4個小朋友喺度玩緊嘅，一個黑人嘅男仔，一個黑人嘅女仔，一個白人嘅男仔同一個白人嘅女仔。當佢哋同啲老師講咧，佢哋嘅睇到嘅嘢嘅時候咧，可能咧有少少咧比較咧有挑戰性嘅行為嘅。嗰啲研究人員咧就係用咧去眼睛咧去睇下咧邊一個小朋友咧係嗰啲老師咧係睇最多㗎，然後佢哋發現咧白人同埋黑人係差唔多咧所有時間咧都係睇緊嗰個黑人嘅男仔嘅，去等待緊呢一啲咧壞嘅行為去有冇出現嘅。亦都有一個好得意嘅研究咧，係睇到咧啲老師咧係亦俾一段嘅文字佢，然後去睇呢一個小朋友咧係點樣咧係好有一個壞嘅行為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咧睇到咧，如果一個老師啊同一個小朋友啊，一個白人嘅老師同一個黑人嘅小朋友咧，或者係一個黑人嘅老師同埋一個白人嘅小朋友咧，睇到佢哋有呢啲咁嘅背景資料嘅話咧，咁嗰啲老師咧就會比較咧係對於嗰啲小朋友咧係冇咁有同情心嘅。嗱，而家就係話俾我哋知道咧，白人同埋黑人咧係去所有嘅呢啲人咧都係咧係花咧多啲時間咧係望住咧嗰個黑人嘅小朋友噶，因為咧佢哋去係咧預期到咧佢哋會帶嚟麻煩噶。但係咧呢個研究亦都咧冇研究咧冇得出咧係黑人嘅小朋友咧係會有更加壞嘅行為嘅，比起其他嘅同伴。呢個咧就係話俾我哋聽咧，係佢哋嘅期待啦、期望啦，係點樣咧影響到咧係大人咧嘅一啲嘅回應嘅。就算係咧一啲差嘅行為開始之前已經會出現嘅啦。呢度嘅帶走想知道嘅嘢咧就唔係去責罵嘅，嗰啲老師咧其實係盡量咧係做到最好嘅，去咧喺呢一個嘅環境入邊。呢一個嘅研究咧，話俾我哋聽咧，有一啲嘅背後嘅一啲嘅偏重咧，係已經係進行緊嘅啦，係安靜咁進行緊，係咧係冇係諗唔係特登去做出嚟嘅。當我哋咧去有留意到呢啲嘅情況之後咧，我哋就需要一個機會咧去停一停啦，去反射翻自己咧呢啲嘅去揀一啲嘅回應咧去支持小朋友嘅。我哋要停一停去睇翻呢，係究竟呢係我哋頭先講過啲乜嘢嘅，尤其是呢係一啲有顏色嘅男仔啦，我哋呢有時會將佢哋呢係排外噶，特別係呢係一啲呢係好重要嘅發展嘅情況底下噶。咁而呢一啲咧好早期嘅經驗咧，亦都帶俾我哋一啲長期嘅一啲嘅後果噶，亦都反映咗咧呢啲咧唔明顯嘅一啲嘅偏向咧，係會影響到咧我哋嘅反應嘅。有時候我哋咧仲唔能夠咧去知道嘅，亦都唔了解嘅。嗱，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啦。如果咧我哋唔係排外啊，咁係乜嘢咧？好消息咧就係話咧有另一個嘅取向嘅。第一個咧就係支持我哋嘅發展啦。
另一個咧就係可以咧令我哋嘅關係更加強壯嘅。咁我哋揾 Cammy 咧去令我哋明白更多咧關於溝通嘅。最重要咧係明白咧呢個嘅行為咧係要溝通嘅，係第一件事咧就係溝通，去防止咧係一啲咧去排外嘅一啲嘅紀律嘅。一開始咧就要我哋咧睇佢哋嘅時候咧，唔係睇成一個懲罰啊，我哋要睇成咧係一個溝通嘅方法。因為每一個行為咧，就算係一啲咧係好曳嘅行為啦，又或者好挑戰性嘅行為咧，都係話俾我哋聽咧，一個小朋友咧係需要啲乜嘢，或者佢需要表達一啲乜嘢，或者佢想表達啲乜嘢。就算係我哋就算18歲嘅人啊，都會係中意發脾氣啊，或者係大力閂門啊。我哋成日都會諗啊，佢哋想講啲乜嘢俾我哋聽呢？喺我哋咧去俾反應嘅時候咧，我哋一定咧需要咧係首先係聆聽咧呢一啲嘅行為咧係想講啲乜嘢俾我哋聽嘅。其實行為咧係一種嘅溝通嘅方法嚟嘅，尤其是喺小朋友一啲咧初生啦，一啲小孩啦，或者即係比較年幼嘅小童嘅時候咧，成日咧都冇一個語言嘅能力啦，又或者咧係控制情緒嘅能力去表達佢哋嘅需要啦，佢哋嘅想法啦，甚至乎咧佢哋嘅感受嘅，而佢哋咧就會用行為咧係嚟做一個最基本嘅方法去溝通。就算係小朋友啊，佢有佢哋嘅語言。但係咧，呢個行為咧，做呢啲行為咧，就係一個第一最快嘅方法咧，讓小朋友去俾反應。尤其是係細啲嘅小孩咧，佢哋咧想咧係用呢啲行為啊，去同我哋交流啊，用呢啲行為啊，去覺得係最快捷得嘅方法咧去交流。而佢哋係唔用說話啦。我哋咧係咁，我哋點樣去停止呢啲行為咧？比較有效嘅方法咧，就係去諗下呢個小朋友究竟想同我哋溝通啲乜嘢咧？佢哋喊啦，佢哋打人啦，佢哋嗌啦，佢哋走開啦，唔係因為佢哋想去做壞事啊，而係因為咧佢哋想話俾我哋聽一啲嘢。可能佢哋係攰啦，可能佢哋唔覺得安全啦，可能佢哋需要幫助啦，可能佢哋需要同我哋連結。呢啲行為咧都係一個嘅指示啊，而唔係話咧係一啲咧唔尊重啊。去明白佢哋嘅行為咧，幫助到大人去點樣咧用愛心啦，用同情心、同理心去支持佢哋，而唔係罰佢哋或者將佢哋排外。明白到呢啲嘅行為背後嘅信息咧，可以幫助到我哋咧去知道咧喺呢個年齡嘅小朋友，喺呢個發展時期嘅小朋友需要啲乜嘢，而且咧呢一啲嘅指示咧代表佢哋係需要支持啊。我哋睇下唔同嘅行為會帶嚟咧喺唔同嘅年齡咧係有啲咩比較咧嚴重嘅嘢。最嚴重嘅行為咧就係佢咧嘅行為咧，可以咧，帶嚟咧，俾大家咧係知道咧，係唔同行為有啲乜嘢發展嘅需要啦，佢哋嘅環境啦，同埋佢哋最近嘅一啲嘅經驗嘅，最常見嘅行為咧，就係咧一啲行為咧係好短嘅。而且咧係需要一啲嘅指引嘅，一啲嚴重嘅行為，可能咧就係關係到佢嘅安全性啦，同埋咧係冇一啲代表咧冇一啲支援，令到佢哋改善嘅一啲持續嘅行為咧，就係讓我哋咧有時間咧去介入嘅，但係咧就唔需要話佢要停止佢哋啦，或者咧排外嘅。我哋要咧係有前瞻性嘅，而唔係咧淨係佢哋出現咗先至俾反應嘅，因為咁樣有前瞻性咧係可以咧係防止到呢一啲咧受挑戰性嘅行為咧去出現嘅。當我哋知道咧有啲乜嘢咧係好恆常嘅行為出現，我哋咧就係需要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去防止先。我哋咧係設定一啲咧恆常嘅一啲嘅規律啦，設定一啲環境啦。然後我哋會諗點樣俾反應嘅，我哋咧可以減少咧呢啲咁嘅行為出現嘅，因為喺佢哋出現之前咧，我哋已經俾咗支援佢啦。首先咧就係要建立一個恆常嘅一個規律，小朋友咧會覺得有安全感啊，同埋覺得舒服噶，因為咧佢哋咧係預期到會發生咩事，而且佢哋會更加合作。一個恆
常嘅活動嘅規律咧，係令到啲小朋友咧知道將會發生咩事咧，就會減少咧佢哋有一啲憂慮嘅出現啦，同埋一啲令到一啲行為咧係因為憂慮而出現嘅。你咧係要大家咧係要咧係準備個孩子，話俾佢哋知將會有乜嘢改變，去防止佢哋咧有憂慮嘅出現啦。同埋你知道咧，成日改變嘅話咧，係一個好大嘅原因咧，令到孩子咧覺得沮喪，因為咧佢哋覺得冇安全感啊。所以咧，我哋個環境嗰度咧要做一個設計啊，要令到佢哋咧唔會有一啲咧觸發到佢哋嘅一啲行為上啦，同埋情緒上嘅環境。去設計啦一啲嘅支持佢哋嘅一啲環境，俾一啲空間佢哋，減少呢一啲好擠迫嘅情況啦，減少一啲噪音，減少一啲過分嘅刺激，教佢哋咧去點樣一個正面嘅行為，用一啲咧係角色扮演啦，然後咧嗰啲語言咧係要恒常一樣嘅，唔好等待問題出現咗咧先至去教佢哋，教佢哋咧點樣去平靜嘅，點樣去有一個平靜嘅時間。另外呢一啲時間咧係讓小朋友知道咧係佢哋咧係有安全嘅環境啦。另外佢哋每一日咧都會預期到一個同一樣嘅有規律嘅時間。亦都咧同佢哋建立一個好強嘅關係，一個正面啦，同埋有一個連結，讓佢哋嘅照顧者咧係同佢哋有一個正面嘅回應啦，去減少到壓力，亦都咧令佢哋自我咧係糾正行為。呢個關係咧係一定係建立喺一個好好嘅基礎上面，就可以防止呢一啲問題出現。俾選擇佢哋，鼓勵佢哋咧獨立，同埋咧唔需要咧係去減少一啲咧一啲嘅一啲掙扎。例如咧一早咧就認定咗有啲乜嘢咧會係觸發到佢哋嘅，例如佢哋好攰啦，好肚餓啦，或者佢哋感受到太多嘅一啲嘅感覺啊，咁咧但係咧我哋就要望到之後就叫佢哋鼓勵一啲正面嘅行為，去恒常咁樣鼓勵佢哋正面嘅行為。之前嗰一張嘅投影片呢，就係話俾我哋聽點樣去減少同埋避免呢係一啲行為出現。咁我哋睇下呢，我哋一啲小朋友係比較呢，我哋覺得咧係有難度、有挑戰性嘅。我哋睇下呢，有一啲呢啲挑戰性嘅行為呢，其實背後呢係有啲乜嘢想我哋溝通嘅同佢。我哋呢係提供選擇俾佢哋，然後呢將佢哋嘅情緒呢係講出嚟。即係話俾佢聽呢一個係乜嘢嘅情緒，同佢哋嘅照顧者啦，同埋專業人士咧去建立一啲咧計劃，令到咧可以建立成功。呢一啲嘅計劃咧唔係淨係喺課室入邊嘅，喺屋企都需要㗎。明白到佢哋咧行為背後嘅意思啦，我哋用同理心同埋用一個指引性去達到佢哋嘅需要，而唔係用懲罰。即係話咧，俾佢哋一啲個人化嘅一啲嘅行為咧，去建立一啲嘅計劃，然後鼓勵佢哋咧係同屋企人啦去合作，包括佢哋融入佢哋，共用佢哋，用咧愛心啦，同埋咧用熱心咧去支援佢哋。以下咧，我哋就講一啲咧長期嘅一啲嘅策略。我哋首先講咧係喺一個最做緊壞行為嘅時候，係一個嘅時候要點樣咧？係自己咧係需要咧係冷靜嘅。然後咧，我哋可能係去到小朋友嘅視線範圍啦，我哋踎低望住佢啦，我哋用一個好冷靜啦、好溫柔啦同埋穩定嘅聲線同佢講嘢，然後教佢咧深呼吸，俾一啲空間俾佢哋啦。然後我哋咧認同佢哋嘅情緒啊，我哋認同，我哋知道佢唔開心，知道佢咧係憤怒。然之後咧，我哋可以引導佢去轉移佢哋嘅視線啦，或者轉移佢哋嘅專注力去第二啲嘅地方。因為咧，你係當佢同一個視線嘅時候咧，佢哋咧就會感覺到被尊重啦，亦都令到佢哋咧唔會有一個脾氣，亦都咧建立咗你哋嘅關係，建立咗一個連結。你用一個溫柔嘅聲線啦，
同埋咧將一啲指示嘅句子咧係簡短啲，用慢同埋一個肯定嘅聲音同佢講嘢。你教佢點樣去深呼吸，你可以教佢話俾佢哋聽，例如去聞一朵花啦，聞一啲嘢啦，又或者吹蠟燭啦。你俾一足夠嘅空間佢，因為有一啲小朋友咧，佢如果有足夠嘅空間咧，佢哋可以自我咧係冷靜落嚟。你咧去認同佢，同埋咧去確認佢哋有呢個嘅情緒。你可以同佢講：我見到你而家唔開心喎，我見到你而家好嬲喎。呢一樣嘢佢哋建立到信任。最後咧，你可以再轉移佢嘅視線啦，轉移佢嘅專注力啦。唔該晒。當我哋諗到咧點樣去回應，俾支持佢哋咧，好重要咧。我哋咧要記住，所有嘅行為咧都對於每一個小朋友唔係咧係顯示同一樣嘢嘅。唔同小朋友喺同一個行為咧都可能係代表唔同嘅信息嘅。因為每個人嘅文化背景啦，同埋個人經驗都唔同啦。有人可以經歷過創傷啦，呢啲創傷會令到小朋友去點樣表達自己，同埋去點樣去回應呢個世界。我哋而家就睇下唔同嘅文化啦，或者係點樣有受到創傷去幫咧你哋咧去回應小朋友，係用同理心。因為唔同嘅小朋友咧去表達自己咧，其實咧都係代表佢點樣演繹啊，喺佢哋嘅眼睛咧去望呢個世界。呢啲係包括佢哋嘅語言啦，佢哋嘅種族啦，甚至乎係佢哋家庭嘅成員，或者佢哋嘅社會嘅一啲嘅對佢哋嘅要求啦。我哋咧唔好咧去假設啊，我哋需要咧去明白同知道呢啲嘅嘢咧係點樣咧係反映緊呢小朋友過去嘅經驗。如果我哋知道佢哋曾經有創傷嘅話咧，我哋亦都要知道佢哋嘅過去點樣影響到佢哋去表達同埋佢哋嘅情緒。我哋咧同佢一齊去避免咧去錯誤咁樣演繹佢哋小朋友嘅行為，因為有時候咧係同文化有關，同佢過去嘅創傷有關，所以我哋咧去嘗試去了解、去明白，而唔係首先懲罰。我哋最終嘅目的咧就係想建立關係，同佢哋有連結，喺去改正佢哋之前咧去同佢哋連結，建立信任，去支持小朋友長期嘅一個好處。以下呢係一個嘅處境嘅睇一睇處境嘅情況，真實處境。以下嘅投影片，我哋會睇一個真實嘅情況啦，讓我哋咧去諗下，我哋去反映下，我哋去反思下，點樣可以更加好咁樣支持我哋嘅小朋友同埋屋企人，透過一個更加咧係有方法，更加咧係有同理心嘅鏡片嗰度睇出嚟。我哋諗下，點解呢個小朋友會用呢個方法去溝通呢？點解用呢個小朋友會用呢啲行為去溝通呢？我哋去點樣回應佢哋呢？我哋點樣去增強我哋嘅連結呢？我哋嘅包容性同埋信任呢？呢位小朋友呢係好可愛嘅，係佢講嘢咧好活潑啦，同埋佢好有好奇心嘅，係陽光嘅小朋友嚟嘅。佢同佢嘅同伴講嘢咧都好興奮嘅，佢中意咧係着手做一啲活動嘅。咁喺聽緊指示嘅時候咧，佢都唔能夠坐定定聽啦，佢會唔願意去聽啦。咁有啲同事咧就會話呢個小朋友咧係有時候咧係表現出咧係過分咧興奮嘅。咁我哋而家諗下啦，呢個嘅行為其實係想表達啲乜嘢呢？係溝通代表溝通緊俾我哋一個咩信息呢？點解佢成日都唔聽人哋講嘢，同埋佢坐唔定呢？喺聽指示嘅時候，其實呢，佢係想話俾大人聽呢，佢係需要一個好有活潑性嘅，一上呢係落手落腳學習嘅，而唔係坐喺度嘅聽嘅。
個都係一個嘅溝通嚟嘅。佢而家其實係講緊呢：如果你要我坐喺度坐定定聽指示呢，係對於我嚟講係好難噶。咁但係有時我哋會有偏見嘅，尤其是係男仔，尤其是係有膚色嘅顏色嘅男仔啦，我哋可能會諗到呢，係佢係特登嘅，佢係有心嘅，係故意咧係做出一啲麻煩嘅行為，比起其他同伴呢，係更麻煩嘅。我哋點樣可以咧，係將呢個呢個嘅關係咧，係帶到翻去一個有信任嘅關係入邊呢？我哋應該係用一啲乜嘢策略去支援到 Manic 嘅呢一個嘅反應呢？同埋呢個嘅行為呢，亦都咧維持到一個安全啦，同埋有支援性嘅學習環境俾所有其他嘅小朋友呢？我哋就係可以咧去嘗試去提供 Manic 咧係一個機會去有啲喐動啊，俾佢一個落手落腳嘅學習，或者咧係俾佢參與，例如問佢問題啦，俾個機會佢講嘢啦。因為呢一個咧就係佢學習嘅模式，呢個就係佢點樣學習嘅方法。我哋亦都可以用一啲正面嘅回應啦，去幫助佢自己咧，去令到佢嘅情緒係穩定落嚟。而家咧，我哋會做一個投票嘅，我哋講咗好多啦，好多嘅資訊啦。我哋睇下我哋嘅資訊呢，我哋嘅知識去 check check 我哋會唔會呢係已經係明白嘅？以下呢係一個單選題啦。咩力嘅行為呢可以認為呢係發生咗咩事呢？咩力嘅行為係故意嘅一啲挑戰啦。第二呢，就係佢需要更多嘅紀律啊。第三呢，就係呢一個學習模式同埋環境咧係同佢咧錯配咗啊。第四呢，就係佢咧缺乏咧對大人嘅尊重。第五呢，就係以上各項都係嘅。下一條啦，就係一啲重複嘅排除排外啊，即係將 Manic 咧係拎走去由一個嘅活動拎走咧，可以令到佢發生啲咩事呢？第一咧係佢嘅行為咧係更加好嘅。好啦。多謝晒，而家我哋就會講少少關於咧合作性嘅重要啦。我哋會俾一啲資源分享俾大家聽嘅。記住咧，你哋咧永遠咧都唔係孤獨㗎，有好多咧資源可以幫助你哋咧去做一個咧係一個同行者㗎。因為咧每一個小朋友咧都係值得咧我哋嘅支援㗎。我哋有開始咧就講一啲咧一啲支援先。第一咧就係去咧係同一啲嘅家庭咧去溝通，唔係淨係叫家長簽個名啊，簽一張表格啊，或者淨係一啲更新，而係咧真係去建立一個真正嘅同行者，係基於信任嘅，基於尊重啊，同埋咧係雙方嘅溝通。因為你建立呢啲關係咧係好重要噶，尤其是咧係一開始喺早期嘅時候已經建立。咁因為咧當有挑戰性嘅行為出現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及早咧可以係了解到啦，去建立一個正面嘅關係。
去溝通正面嘅事，同家人咧去有一啲溝通。當有困難嘅事發生嘅時候咧，我哋因為咧已經係溝通咗啦，咁就會容易啲啦。當有問題出現嘅時候，有啲教育者咧亦都可以咧，將佢哋觀察到啲乜嘢咧，係分享俾家人聽啦，亦都咧去邀請家人咧去分享佢哋嘅見解。問一問究竟知唔知道呢個小朋友其實有呢啲行為係想有啲咩溝通呢？係想帶出啲咩信息呢？喺屋企會唔會有類似呢啲嘅行為呢？亦都又因為咧我哋嘅亦都好家庭咧，亦都好咧尊重呢一啲嘅專家嘅意見啦，同埋咧係去強化到大家共同嘅了解同埋支持。亦都可以問一問家庭啦，小朋友嘅興趣啦，小朋友有啲咩觸發點，小朋友有咩方法令佢冷靜啊，同埋咧去邀請佢哋咧可以分享下佢哋一啲文化上面嘅一啲習俗啦，又或者一啲嘅恆常嘅規律，去幫助我哋點樣可以安慰到小朋友。因為咁樣咧就可以確定咧喺屋企同埋喺一啲計劃入邊咧係用同一個方法去支持小朋友嘅行為。支持小朋友行為唔係淨係咧喺呢個計劃入邊嘅，唔係淨係包含呢個計劃，亦都咧係要有一個家庭嘅支援嘅。我頭先講過啦，亦都需要有專家啦，亦都需要有社區嘅資源啦，全部一齊合作咧去幫小朋友噶。下一章咧就係會講到有唔同嘅支援噶，你唔係獨立，你唔係孤立噶。第一個咧就係 IECMHC 啦，就係早期兒童心理健康嘅諮詢啦。佢哋可以提供咧免費嘅諮詢同埋支持照顧孩童者，係成個加州嘅支援嚟嘅。咁啲顧問咧可以提供咧就係一啲社會上面啦，同埋咧情緒上面嘅支援。當一啲照顧者覺得有困難嘅時候咧，去了解到小朋友出現呢啲行為係有啲咩原因啦，同埋提供支援噶。另外呢個就係佢個 link 啦，就係咧叫做 ICMHC Network 啦。你可以咧之後咧去了解下佢哋嘅資源。另一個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加州早期兒童學童嘅 Online CECO，亦都係一個免費嘅網上教育學習平台啦。佢咧學到有幾個好幾個嘅題目噶，例如一啲預先知道小朋友有創傷，去點樣支援啦。另外係有一啲潛在嘅偏見啦，點樣可以建立一個支援性嘅學習環境，同埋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課題嘅，你亦都可以上網去睇一睇。全部呢啲嘅課程咧都係自我嘅一個嘅頻率去上嘅，所以你咧可以亦都可以賺到一個專業 professional 嘅development 嘅工時啦。當呢啲課程完成咗之後，另外亦都可以咧去睇一睇咧加州學習嘅金字塔 California Teaching Pyramid，去俾到一啲嘅訓練啦、培訓啦，同埋一啲專業嘅工具去幫助小朋友嘅一個情緒嘅建立。嗱，呢啲 link 咧我就放咗喺呢個嘅聊天室嗰度，你哋可以睇到。因為坦白講啦，有時就算所有嘢都已經喺度啦，小朋友咧亦都需要去唔單止咧一個計劃咧一個活動咧可以提供到嘅，所以咧有其他活動咧可以幫助我哋攞到更多嘅資源，包括咧本地嘅資源啦，同埋一啲轉介嘅一啲嘅 agent。因為咧呢度係有一個名單啦，係一啲咧係對於每個縣咧都有特別嘅資源咧，你哋咧可以去攞到㗎，同埋咧亦都可以
打一啲電話，例如211啦，就係 California 嘅家長同埋青年嘅熱線嚟嘅。另外我哋咧仲有一個家長需要嘅資源喺我哋其中一個 CDSS 嘅網頁嗰度有一個清單嘅。當我哋講到咧，將我哋嘅支援嘅圈咧去擴大嘅時候咧，我亦都咧想講一講一啲咧係恆常學習嘅機會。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有一個嘅計劃嘅培訓咧，就叫做 Creating Equitable Early Learning，就係俾咧有顏色，即係有譬如有膚色唔同顏色嘅細嘅男孩子啦。呢一個嘅訓練咧就係講一講一啲譬如有顏色嘅孩子啊，尤其是係男孩咧經歷到被排除尤其是喺佢哋早期學習階段。咁呢一個嘅活動同埋呢個培訓呢，係支援教育者去反思下呢，究竟有啲乜嘢偏見大人呢係其實實在呢係俾咗一啲呢啲小朋友噶，因為佢哋係同文化係有關係啦。咁我哋好多都已經今日咧係討論咗啦，因為我哋要明白到呢啲行為其實係一個溝通嘅方法啦，而唔係咧我哋需要支援佢，而唔係需要排除佢啦。我哋需要更加建立更緊密嘅關係啦。我哋咧專注喺支援小朋友同埋支援家庭，亦都要經常咧係記住我哋嘅能力咧係可以咧係 show 俾啲家長睇咧係用同理心。同埋咧係解決緊問題嘅，因為咁樣嘅支援咧係可以俾到我哋咧，讓佢哋知道係我哋去係緊張啲乜嘢，介意啲乜嘢，同埋咧我哋會自我咧係保保照顧到自己都好緊要噶，尤其是係我哋自己嘅諗法，我哋自己嘅情緒。尤其是係一啲好有挑戰性嘅環境入邊啦，我哋會感到有壓力啦，我哋會覺得攰啦，我哋嘅腦咧其實咧已經咧係自自然然有一啲反應俾咗出嚟噶啦。好多時候咧就係幾時會有一啲偏見出咗嚟，就係當我哋咧唔係有心唔係故意嘅，但係因為我哋已經係好似一個自動導航形式咁樣噶啦，所以咧呢個嘅反思咧係一個停頓。喺呢個停頓入邊咧，我哋咧重新咧係建立翻我哋去做一個點樣反應，而唔係咧讓身體咧去自動俾反應，同埋咧自己去專注去照顧自己啦嘅身體啦，照顧自己嘅情緒啦，去令我哋自己保持冷靜啦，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去觀察孩子咧係點樣究竟想同我哋溝通啲乜嘢咧？呢個包括咧係休息啦。喺我哋回應之前呢，係深呼吸，知道自己呢其實都會有壓力啦，認同自己呢係有時候都會有一啲壓力出現嘅，例如深呼吸啦，或者正面咁樣同自己溝通，或者咧離開一陣間如果係安全嘅話，讓自己多啲時間呢去反思同埋去重設自己。我哋今日咧花咗好多時間去講一啲早期教育啦，同埋照料啦，因為咧預防咧係勝於治療啦，預防咧應該係一早開始嘅，因為呢啲頭幾年嘅發生啲咩事咧係非常之大影響咧孩子嘅發展啦，孩子嘅歸屬感。當然啦，共融咧唔係淨係喺 preschool 嗰度就停止噶啦，因為當孩子係進入幼稚園啦，同埋一啲早期嘅小學階段咧，同一個嘅方式咧，仍然都適用噶。我哋要留意自己有冇啦，我哋要留意俾一啲咧合乎發展嘅一啲嘅培訓啦，同埋支援性嘅反應。然後我哋咧就會睇咧加州咧係點樣去到 TK3嘅繼續去支援嘅一個長期嘅長期嘅成功，對於小朋友同埋對於家人，
好啦，咁我哋而家講共融性咧，就係一個最基本嘅一個橋梁啦。當我哋孩子進入到幼稚園咧，表示咧係一個好大嘅有一個轉變嘅喺關係上啦，同埋喺學習環境上。因為咧從一個學前班去到幼稚園，再去到小學嘅模式咧，小朋友咧係面對到一啲咧學習上、學業上面嘅挑戰。例如咧，佢要去顯示咧一啲研究顯示咧，一啲小朋友同埋老師嘅親密性啊，同埋佢哋嘅關係咧，會係倒退嘅，尤其是咧係喺男孩子同埋咧有膚色嘅男孩子咧，喺佢哋個期望上面咧，有時咧係錯配咗，同佢哋嘅反應同我哋對佢嘅期望咧係錯配咗，所以咧社區咧有時候咧都比較係接受唔到呢一方面嘅支援。所以咧，一開始咧有一個強嘅關係咧，可以幫助到我哋慢慢去轉化，由小朋友進入幼稚園。我哋咧係預先咧係俾一個嘅支持佢，而係好過咧之後去改善佢啦。係一個 CDE 咧，亦都咧做咗一個教佢點樣由幼稚園到去小學嘅時候嘅一個嘅幫助啦，去一啲指引啦，去保證咧小朋友可以咧繼續得到支援，當佢哋慢慢長大，由一個早期教育嘅設定啦，去到小學嘅時候，去到咧令到佢哋咧可以攞到咧足夠嘅支援啦。另外咧喺早期教育 ECE 啦、TK 同埋小學嘅時候，俾教育者嘅一個指引嘅。呢一啲嘅工具包咧，可以幫助到小朋友係慢慢咧係進入 TK 啦、K 啦同埋一年班。我哋就會將呢啲 link 咧係放喺聊天室嗰度噶。喺呢個工具包入邊咧，你會揾到一啲咧好有用啦，同埋好容易用嘅資源。亦都好實際嘅資源，係由早期教育啦，去到幼稚園一路長大嘅一個轉化、一個轉移，家庭嘅溝通啦，同埋點樣去建立關係，去自我反思啦。有一個嘅指引呢，係話俾我哋聽呢，點樣去喺早期嘅小學嘅設定入邊呢，係俾指引嘅。咁記住咧，係包容共融咧，一定咧係要繼續噶。因為如果咧冇呢啲咁樣嘅包容咧，係我哋咧係唔能夠咧係好成功咁樣去到一個早期嘅教育嘅年級嗰度噶。尤其是男仔啦，男仔有膚色嘅男仔咧，係更加容易去經歷到一啲咧破壞嘅關係啊，即係一啲受阻嘅關係啊，因為佢哋咧係可能會得到被期望同佢哋實質嘅反應一啲落差啦。所以我哋尤其是係喺 preschool 之後啦，我哋嘅支援咧係要更加咧係要留意啊，要留意到佢哋嘅文化背景啦，同埋減少咧係將佢哋排除於外嘅。去設計一個咧無縫嘅一個轉折，一個將佢哋嘅小朋友慢慢長大啦。我哋要咧令到佢哋有一啲計劃，有一啲工具咧係俾我哋咧係更加咧係了解到咧加州早期教育同埋發展嘅系統，除咗係專業嘅學習啦。加州咧，亦都係有一啲早期教育嘅系統嘅，係有一啲佢更新咗一啲基本嘅一啲嘅文件啦，同埋有一啲嘅新嘅資源去幫我哋了解多元文化啦、公平啦，同埋共融。我哋 DEI 嘅原則啦，就係例如咧點樣去將一個學前班去過渡到去幼稚園啦。
亦都係由一啲新嘅資源啦，例如係由學前班去到3年班，去保證呢一啲教育者咧係會明白到咧有文化嘅差異啦，去明白到佢哋嘅發展減少咧係有偏見，支援小朋友嘅長處學習。當佢哋知道咧有文化嘅差異嘅時候咧，我哋就要了解到去支援一個公平嘅指引啦，公平嘅一個教育啦，由佢出世到佢3年班都會咧保證一個咧更加完善啦、更加順利嘅過渡噶。當我哋諗到點樣去做呢個去到 TK3嘅呢個誒早期教育嘅時候呢，我哋就將呢個早期教育呢一度去帶到去小學嘅年級，因為呢呢個嘅保證呢個嘅一致性，同埋呢係一個持續性嘅影響嘅。因為呢個唔係好容易呢去保證到呢一上面嘅不同啊，我哋呢要將呢一啲嘅指引啦，呢啲嘅同埋評估呢，係放喺我哋嘅學習同埋教育入邊。喺成個小朋友嘅教育嘅旅程入邊呢，呢一啲嘅方法呢，可以帶俾佢哋長期嘅好處啦，長期嘅得益啦，包括一啲更強嘅學業嘅成績啦，家庭嘅關係更加好啦，家庭同埋學校嘅合作更加好啦。然後我哋睇一睇加州嘅專業學習嘅一啲嘅努力，CDS 咧同 CDS 咧都建立咗一啲專業嘅學習嘅一啲嘅出版咗一啲嘅一啲嘅文件啦，係俾一啲 SECO 去支援教育者嘅，係對於佢哋公平嘅教育啦，同埋尤其是係喺早期學習環境。俾有膚色嘅男孩子啦，呢啲全部都係免費嘅學習，大部分呢都係以中文啦、西班牙文同埋英文去教授㗎。呢啲題目包括呢係我哋有時候呢係有一啲偏見啦，有一啲對於文化上面嘅一啲反應，同埋點樣可以預先知道小朋友創傷嘅一啲學習或者一啲嘅練習，去建立一個呢受尊重同父母呢係互相尊重嘅陪伴。呢一啲嘅專業嘅學習呢，係重點呢係了解到加州嘅貢獻啦，對於呢啲教育者呢，係一路俾佢支援，同埋俾佢呢能夠接觸到一啲專業嘅學習，令到佢哋呢可以呢加強同家庭方面嘅溝通啦，建立一個呢係尤其是對有顏色嘅孩子嘅男孩子嘅一個支援。呢啲嘅支援呢，係重點呢係着重溝通啦、愛啦、尊重啦。好似頭先我所講啦，好多呢啲嘅策略呢，係已經呢喺早期嘅時候已經講過啦。我哋呢就會喺個聊天室嗰度放一啲連結啦，可能已經放咗噶啦。然後我哋呢就專注呢係講兩個工具包。首先第一個就係 Quality Counts California's Family Engagement 嘅工具包啦，係幫早期教育者啦、老師啦同埋家庭嘅支援去訓練呢，係每一天呢點樣係同家庭建立關係。佢俾一啲好實質嘅、好實務性嘅 tips 啦，同埋一啲方針去點樣呢係有5個互動嘅網上教育嘅課程。咁呢係有英文同埋西班牙文嘅，係幫呢照顧者呢係提供有意義啦，同埋可以回應到文化差異嘅溝通方法。另外啦，家庭同埋社區嘅共行嘅工具包呢，就係主要教授呢係家庭同埋一啲學前教育係點樣去到第3年級嘅一啲設定，
亦都幫助一啲領導者啦、教育者啦，去建立一個令人覺得受歡迎嘅環境。尤其是係有一啲家庭係有文化背景嘅差異啦，有唔同嘅種族啦，唔同嘅文化啦。咁呢啲嘅工具包都一個跟一個咁樣幫我哋每一日去同家庭合作，做一個同行者，建立一個好強嘅家庭嘅共同嘅關係啦。當我哋去而家我哋將我哋嘅鏡片由排除去轉到去共融啦。加州一定係需要照顧者同埋老師係有支援嘅，而唔係係一個孤立無援嘅一啲嘅策略。呢個嘅系統係包括一直係恒常咁樣提供專業嘅發展同埋教授，包括心理健康同埋行為嘅支援，建立同家庭嘅強嘅關係同埋共用。我哋亦都會幫啲教育者係了解到小朋友有唔同嘅需要。我哋係了解到佢哋有啲有挑戰性嘅行為，而唔係排除佢哋。建立我哋嘅課室係有文化共融嘅，支援佢哋嘅社交同埋情緒嘅成長。同樣嘅重要就係我哋去睇一睇數據，點樣去用數據去教我點樣去進步。呢一個係恒常嘅持續嘅。多謝 Kim 非常之有用嘅資料。喺我哋完結之前我哋再睇下點解排外啦係會傷害到小朋友嘅，同埋點樣係一個受支援性嘅方法係帶到小朋友一個好嘅環境。記住我哋最重要嘅學習就係排除嘅一個嘅紀律係有害嘅，唔可以係令到啲行為唔係睇成一個係需要支援嘅一個反應，尤其是係早期教育嘅設定。記住啦，一個行為係溝通方法嚟嘅，我哋要睇下行為背後點解佢哋會咁樣俾行為我哋啦，我哋要有同理心去反應。用支援式嘅，我哋唔好成日都要去即係告佢哋令到佢哋難堪啦，俾一啲有用嘅方法、有用嘅選擇佢哋，幫小朋友係繼續參與啊！我哋要有反思啦，我哋唔好有偏見啦，我哋唔好俾壓力啦，因為呢一啲有壓力都會影響大人嘅反應㗎。我哋俾每一個小朋友都有機會選擇，同埋俾佢有一個支援性嘅決定。另外我哋知道文化上面嘅差異啦，我哋預先知道可能小朋友受過一啲嘅創傷，我哋提供一啲環境，令到小朋友覺得安全嘅。好多謝你哋嘅參與，好多謝你嘅耐心。呢個就係 CDSS 嘅聯繫資訊啦，佢哋嘅電郵啦，同埋加州教育局嘅早期教育部嘅自由啦嘅一個電郵啦。歡迎喺個聊天室嗰度睇下我哋頭先提供嘅連結。我俾幾分鐘可以俾你哋睇下我哋聊天室嘅所有嘅連結。我哋都係邀請你哋參加我哋呢個 listserv，如果你係仲未參加嘅話，再次多謝大家去參加我哋研討會。